我哋香港人無論係任何界別、任何身份、任何身體情況、任何年紀，我哋都有機會被送中，所以佢哋都想出嚟上街反對送中惡法。香港人真係去到水浸眼眉，佢哋會出嚟啦。作為一個香港人，我哋有咁嘅義務同責任係去出嚟，係去俾佢哋俾政府睇我哋嘅聲音啦。我哋覺得我哋嘅自由係受到侵害咯，而家我唔知道將來30年後到佢哋出嚟社會嘅時候，呢個香港會係點咯？我哋香港引以為傲嘅就係法治精神啦。呢啲已經唔係和平集會，而係公然有組織咁發動暴動。譴責林鄭施行惡法，令到香港成為再唔係一個香港嘅地方。今日我哋決定進佔香港特區政府立法會。喂，好啊，走啊！咩啊？咩事啊？走咩啊？有啲落嚟啊！香港冷靜，接受，你唔好我先啦！嗱，你再嚟啊！我嚟啦！警方連花發出催淚彈，哇！見到好快速啊！水炮車。
會嗰度。香港嘅政府啊，真係咁搞落去嘅話，冇將來嘅同你講。你哋呢啲再高年紀啲，你哋明唔明啊？成日啲人話真係出嚟搞事，你有冇諗過到你嘅政府做緊啲乜嘢啊？呢場係希望你慢㗎。在於政府，而係其實在於個警察啊嘛。警察濫捕呢個問題一日都唔解決嘅話，其實大家都會一路行出嚟咯。琴日係中大，今日係科聯，下一個唔知係幾時，唔知係邊個。我又唔覺得有啲咩驚，好平靜，死就死咯，打翻出去咯，我想走咯，我唔可以放棄咯呢一刻，就係知道，如果呢度輸咗就乜都冇咯。我哋一定保證，我哋陪埋佢哋一齊出去。一定保證佢哋唔會受到任何粗暴嘅對待。俾佢自己揀啦，好唔好？快啲，我哋俾佢自己揀，好唔好？俾佢自己揀啦！好點解今日會嚟到呢一度參加投票咧？因為就見到最近好多呢啲社會運動，咁都覺得自己如果可以做啲嘢嘅話，都想出一分力咯。區議員唔單止要服務街坊，更加要反映民意。建制派佢服務街坊，但係冇反映民意。我哋民主派，我哋兩樣都會做。